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教大家一個連接詞，學新嘢。其實，其實，其實，其實嘅句子結構就係其實再加一個事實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其實我冇食過臭豆腐。其實我冇食過臭豆腐。其實我冇食過臭豆腐。喺呢個句子入面，我冇食過臭豆腐，就係我想表達嘅事實啦。其實我冇食過臭豆腐。其實我冇食過臭豆腐。其實我冇食過臭豆腐。我哋再睇下另一個例子。缽仔糕望落普通，但係其實好好味。缽仔糕望落普通，但係其實好好味。缽仔糕望落普通，但係其實好好味。喺呢一度，好好味就係個事實啦。喺呢句句子入面，我哋亦都用咗但係呢一個連接詞。如果唔記得但係嘅用法，可以喺右上角睇返雖然但係教學嘅影片。缽仔糕望落普通，但係其實好好味。缽仔糕望落普通，但係其實好好味。缽仔糕望落普通，但係其實好好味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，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